少少嘅俾佢。佢哋依家唔準啊！佢哋呢一刻唔準，呢一刻唔準，手要2、3啲，唔係要2幾個位先。哎呀！對面都入咗好多。頭先 sorry 由嗰度衝過去，一個人入嗰球咧，佢個 storage 爆咗錄唔到。RIP。係啊，一個衝撚過去入唔到。佢記得㗎。即係成日啲好撚型嗰啲 moment 都唔知點解會不知名咁 cut 咗。係啊，知㗎，自己上完會暗爽啊，最佢唔爽出嚟都好。哎呀！佢講咩話？講乜撚嘢？飛法先啦呢度。其實呢啲三分球係咪冇得守㗎？守嗰啲有冇？同埋佢哋嗰個配合有。即係例如頭先嗰球咧，點解佢哋會漏咗呢個咧？就係因為走錯位，但好佢唔入頭先好錯。嗱呢個點樣守啊3分？3分點樣守啊？係啊，拍佢咯，即係拍哦。哦。但係你冇計啊！你對面佢射空位嘅，哦。得空位一定係勤揾嘅。而家鬥射3分喺度。爭幾多啊？仲有幾耐啊？6分半鐘，差8分，近咗㗎啦，近咗啲㗎啦。加油啊！
開始。佢試嗰下我已經見到太撚食啊！之前仲話佢勁啲靚過我啊！真嘅！我哋至少有歡呼聲嘅俾佢大。等我賠埋條命嚟同佢打氣。好撚攰啊！呢條片記錄住我嘅心路歷程，好撚攰啊！哇！點樣射啊啲球？哎呀呀呀！我俾人屌啦！拍拳每次俾人吹之前，佢都要叫咗先。佢以為幫到嘛，點知唔係俾對面串咯，我都唔知講咩好。所以我咪冇咁早嗌嘅，希望你聽到。我係冇咁早嗌嘅。Sonic！Oh my god！要俾人吹，打手。Sonic，係冇事。你大聲啲。喂 ，Louis，叫 Sonic。你繼續咁樣鏟入去，但係你要甩俾柏喬啊！佢哋依家夾曬落你度啊！定你手佢？冇計啦，冇辦法啊！你要諗辦法。你甩俾佢咯，你試下。即係你識唔識啊？射波甩俾佢。
點解佢哋唔停嘅？其實隔而家幾有2分鐘啊！你成日鬧嗰個衫黑哨到仆街啊！點解？係啊，黑哨到而家好啦，唔好理啦，6分。剩低嗰2分鐘射3分。爭幾多而家6個新增就。Keep going, bro. You're the guy, man. You're the guy, man. I need to check. Yo, have I played you before? A long time ago. I think I played you. Yeah, at the park. Alex Park. Yeah, with Alex, man. No? Have you been there before? I feel like I played, it was what age, but I was... It was a long time ago, like 2 years ago. I remember you. 2分鐘啫喎，係嘛？係2分鐘。啊，冇睇分。佢話 time out，佢話停標嘛，應該係2分鐘。繼續犯規㗎。逼佢！吹咩啊，文豪？吹咩啊？吹咩啊？你鬧呢啲好易吹㗎。人哋鬧嗰啲佢唔吹嘅。係啊，守咩？守咩啦？係啊，要守咩？逼㗎咯喎！而家收佢啱㗎啦，你入到嘅話，未使收住，但係你呼吸 press 就話有人捉一隻。呼吸啊！收啦！心理質素。料啊！呢個球證，呢個球證都越吹越緊喎。頭先唔見佢咁嚴謹。冇啊！佢呢啲夾硬罰，佢特登攞咗罰。點啊？係咪我打啊？你換我啊！我打。係咪換我？我贏到啊！贏到喎！
有住散。幫幫你啊！但係你要15俾我喎。